一個人嘅屋企裏邊咧要有4個發達嘅符號，即係話呢4樣嘢咧係一個吉祥文化嘅符號嚟嘅，屋企裏邊一定要有咁。咁嗱，Cat你數下有冇呢4樣嘢啦？好，第一樣嘢叫搖錢樹，搖錢樹即係屋企裏邊咧要種有植物。搖錢樹係代表咩咧？即係話係咁，屋企裏邊你都要種啲嘢。咁通常嚟講就會種咩咧？就用水養死富貴竹，都當係搖錢樹噶啦。咁其實有邊個唔中意財神咧？咁個個都中意。原來財神咧就係屬於大4喜裏邊嘅其中1喜。嗱，1喜就係搖錢樹，第二樣嘢咧就係叫做財神啦。咁你見唔見到我哋老一輩係咪好中意擺一個福祿壽3個公仔喺度咧？嗱，嗰個就係叫財神啦。咁所以咧就叫福祿壽，係3星拱照。咁3星裏邊有福啦，有祿啦，亦有咧係壽，咁就係代表咧就係家庭裏邊咧幸福嘅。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屋企裏邊一定要有一個聚寶盆。聚寶盆嘅意思咧就真係台商，你已經有噶啦。咁咧就即係話咧屋企裏邊一定要有一個聚寶盆，亦即係有一個咧花樽或者一個盆。咁啊，大家都一定會有個花樽或者一個盆。咁你就嗱第4例咧係我哋中國古傳係好中意嘅，就喺屋企裏邊咧會擺啲瑞獸，唔知你有冇見過啲叫麒麟啦？麒麟啦，譬如話係貔貅啦，譬如話辟邪啦，所以就係搖錢樹、聚寶盆、財神同埋天祿瑞獸，稱之為叫大4喜。